望下鏡頭啊！喂，俾啲俾啲。喂，好啦，其實佢好俾面㗎啦，佢已經望咗鏡頭咁耐，佢好俾面㗎啦。係，好啦，點解又到你上嚟啊？喺商場，Hi Holly，多間萬鎖匙球。哦，跟住 Marvy 又去返佢嗰個位，繼續叫我畀嘢佢食。貓咩啊？哦，跟住貝斯而家就瞓咗喺我大髀上面。貝斯咧係好黐人嘅，好鍾意同人玩嘅。Marvy 咧就係完全唔黐人嘅。Hi，但係咧 Marvy 係嗰啲典型貓咁樣咯。隻貓而家去返佢企住嘅本身嗰個位度，期望我餵嘢食畀佢。跟住咧 ，sorry 啊，貝斯，你整嗰隻美甲好靚啊！隻美甲係問好啲咩啊？你 Marvy 咧係好鍾意人哋拍佢 pat pat 嘅，你貓咧咪好鍾意人拍 pat pat 嘅。貝斯咧就唔得嘅，貝斯個 pat pat 係好敏感，你掂佢咧佢就會。又冇通知係咪啊？我都唔知點解依家係咁啊！我個 IG 係壞壞地嘅依家，就係咁啊！等我，既然係咁啊，咁大家等我一陣。Where is 貝斯？貝斯喺呢度，喺我大髀上，喺呢度。貝斯。四個嗨女喎又，點咩？做咩咁惡？做咩咁惡？做咩咁惡啊你？唔畀咁惡。佢又要我同佢玩，但係我唔可以同佢玩啦，因為佢甩咗隻牙，我唔可以同佢玩。同埋貝斯嘅嗰個精力實在太旺盛啦，佢又上咗嚟坐啦，理解唔到呢隻狗。跟住 Marvy 就不停咁望住個門口位，細佬返咗屋企啦。拍 MV 嘅地方係水上樂園咯，遲咗入嚟。我原諒大家嘅，因為咧近期 IG 好似卜卜地。大家收唔到通知嘅，唔知點解，即係無論係 live 或者係出 post 都好似唔係好通知到大家。不過算啦，我 IG 好似成日都係咁。23號幾點到我唔知喎。23號我行程咩啊？我唔記得㗎。有冇養過其他狗啊？我以前好細個嗰陣咧，係屋企有養一隻西施狗嘅，但係佢喺我小學嘅時候就已經老得滯，返咗9星。開始咗幾耐？開始咗10分鐘咋？貓耳朵，有可能會儲多啲波加慢公仔喺床啦。其實好少聽到 Marvy 叫，不過夜晚係比較鍾意叫。媽媽，點啊你？係咁叫我過去畀嘢佢食。貓貓，乜你有宵夜時段嘅咩 Marvy？我記得冇嘅喎。今日冇去睇診。跟住 Marvy 發現我唔餵嘢畀佢食之後咧，佢就自己死死地氣去返個涼兜嗰度。今次有通知啦！Hi，歡迎返嚟，歡迎大家。12點啫，好早啫，12點好夜咩？唔係好夜啫嘛。
今次通知咗大家啦。阿 Marvy 知道咧，我唔會餵佢，所以咧佢即係我唔會特登倒啲新糧俾佢，所以佢而家係食翻嗰啲舊糧。卓站路又好似瞓着咗，幾早喎咁。本來聽日唔翻工，彈咗6個俾我。測試試都唔係嘅，咁其實佢都係有機會有啫。朗豪坊第一次見到我真人。咦，咁咪好都隔咗一陣噶啦喎，開啦，有一班朋友唔使瞓，唔好瞓啦，唔好瞓啦，今日星期六啊，星期六晚瞓咩啊？聽日放假，做乜要瞓覺？係咪？點解要瞓覺？放暑假依家點解要瞓覺 ？Why？行緊機，突然間有 live 睇，咁咪啱咯，一路行一路睇咯，可以。你 TG group 都有通知㗎，勁。今日係咪通宵？唔應該唔通宵。即係雖然我都唔係好早瞓嗰啲人，不過我又未去到可以通宵嘅。好，Marvy 繼續食緊嘢。Marvy 已經係一隻到中年嘅貓貓啦。佢已經唔係一隻年輕嘅貓貓。我近期睇翻呢，以前細隻嘅 Marvy 咁樣啦。以前嘅佢係精靈好多嘅，即係會鍾意玩好多。而家都鍾意玩嘅，不過冇以前咁跳咯，咁百厭咯。係咯，播都幾神奇。夏日狂閃好好聽，多謝。幾時實行開通宵？我發現我唔得噶啦，而家原來我係好鍾意瞓覺嘅。其實原來我以前咧係可以通宵，但我發現而家係唔得啦，真係唔得啦，唔可以唔認路啊！其實真係又開唔到我直播，係開唔到定係冇通知咋？繼續。去嗰個傳開唔到啊！細 account 有，其實到底係點解咧？我發現 IG 而家好多 bug 咯，即係我有幾個站咧，又唔幾個其實都真係有幾個站咯。被 IG 永久咁 block 咗啦，跟住之後我見有啲站好似開。有少少個跡象，即係佢又未去到俾人 block，但係咧佢會俾 IG 隱藏咗咯，所以有啲恐怖，我覺得。有位卓站又睇唔到我 live，哦係啊，咁係點解咧？佢轉個 account 睇唔睇到啊？我唔係好知點解啊。我都好想解決呢個問題，我覺得都頗困擾下，即係大家用心經營咗咁耐嘅 IG，一下就會突然間唔知幾時就會冇咗咯，好冇呢個保障，同埋都嘥晒大家一番心機。Ocean 入唔到，點解咧？係咯，有啲站一開 IG 就直 ban，係咪真係有啲似係佢覺得你扮緊其他人咁樣？咁但係唔係寫明話係 fan page 就應該冇事咩？點啊，拍戲好唔好玩啊？去旅行做個專屬俾佢。唉，等佢入到嚟先啦。成功踢咗幾個 friend 入會，好啊！恭喜恭喜恭喜我！多謝你拉多幾個朋友一齊嚟做 IDG， 加入我哋呢個 IDG 嘅大家庭。不過咁啱你拉佢入會嘅呢個8月，我哋比較少活動。平時我哋好多噶嘛，8月頭就好似真係比較少啲。而家就差唔多去到8月中、8月尾就會多翻好多。喺公司入播我哋嘅歌做得好，冇咗都會繼續開咋。我明，但係就係咯，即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有人危險嘢，媽咪，你做咩？
睇啲啊！你乖乖哋啊！你係唔知我啱啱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嘅，因為咧，Marvy 咧有個壞習慣，佢唔係好中意喺呢個叫做貓砂盤度屙屎。你糊咩？鼻屎？人哋 Marvy 屙屎關你咩事啊？做乜鬼嘢啊？我哋嘅專屬貓耳仔加嘅麻薯，嘅麻薯係人哋專屬啦，已經。貓耳仔我就唔諗住做專屬，因為我做過好多次，同埋我又覺得貓耳仔呢個唔應該齋屬於某個人。係講緊呢個，唉，終於知唔知 Marvy 咧？佢我有個好壞嘅習慣，就係佢永遠都好中意喺個門口度屙屎。跟住咧，但係個問題係佢係人及住去督促佢咧，去個貓砂盤度屙屎，佢就去翻個貓砂盤度屙屎。所以我啱啱咧一見到佢喺個門口嗰度搲咁樣咧，我就知我就知搞唔掂啊！呢個而家聽唔聽到啲搲聲啊？佢係貓砂盤嚟嘅，所以我啱啱咁趕急同咁惡就係衝過望住佢去翻貓砂盤屙屎，都唔知佢屙尿定屙屎嚟，其實暫時未問到。點解你唔明嘅？唔係啊，我明啊，咁但係貓耳同埋，但係夾麻薯呢個動作本身我就做唔到啦嘛，已經。咁就算加，除非佢係我唔係好明啦，即係貓耳係喺，即一係揾啲變奏咯，或者我幫你諗過，或者你係佢買緊啲貓砂，但係 Marvy 其實佢唔係一隻好識得買貓砂嘅嗰啲貓，好好笑啊！係啊，笑緊你啊！佢可能知我笑緊佢，佢即刻擰過嚟啊！因為咧，佢唔係好埋啲貓砂，佢咧會搲個盤啦，跟住跳咗出嚟之後咧會搲個地下啦，跟住搲側邊啲嘢啦，但係佢唔係好埋到佢喎。托面好驚，我喺度及住佢。托面係就咁呢個係咪啊？但因為托面我都做過好多次啦，狗耳仔我都做唔到，因為狗耳仔都係人哋嘅專屬嚟。好驚嘅，你知唔知呢個係托面？等我諗下，仲有冇啲特別啲嘅嘢先？係啊，可能就會係咁變面嘅，即係突然間好惡咁樣。好驚啊！知唔知啊？唔蠢咯，佢係好醒啊，醒得滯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以前咧係會有聲嘅，但係佢而家咧屙屎係冇聲嘅。但係實佢好驚，我好驚啊！即係我好驚佢原來其實唔係屙咗屎咯，佢係純粹屙咗尿，然後繼續去翻門口度屙屎。點啊，Marvy？好驚啊！等我陣，我再去揾一揾佢先。Marvy，你想點啊？好驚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好 stay 喺呢個位啊？你屙咗屎啦！你好叻啊！哎呀，你咁叻得唔得㗎？哎呀，終於屙屎啦！哎呀！我做咩啊？你嚇我！我讚你屙完屎咧，佢嚇我咯，唔係講笑。跟我想講咧，你想點啊？諗唔到我諗，好，我諗一個俾你。點啊？我讚你屙完屎好叻啊！係啊，因為咧。因為咧，Marvy 咧，佢係唔係嗰啲會嚇人嘅嗰啲貓嚟嘅。我第一次見到佢嚇咧，係咦點解好似黑咗嘅咩？嗱，專屬呢啲咧，其實我就比較建議大家係自己諗嘅，因為可以特別啲啊嘛。我就冇乜創意嘅。如果你俾我諗嘅話咧，我就可能要多啲時間咁咯。跟住我阿媽咧，係我第一次見到 Marvy 去
咁嗰啲咧係對住鼻屎，佢第一次見鼻屎對佢哋。但係其實一路我都冇見過佢嚇任何人啦。但係我啱啱咧去讚完佢啦，跟住拍個屁屁啦，冇話佢咁樣啦，佢就想襲擊我。佢搲咗一下我隻腳，跟住之後對住我隻腳咗一下咯。諗唔到啊！而家好咁就俾啲時間我諗下咯。8月1號俾人恐嚇我，邊個恐嚇你咁衰啊？大家和唔和平㗎？我不嬲都好注重和平㗎喎。嗱，我唔中意啲唔禮貌嘅 fans 㗎，即係唔係對我哋啊，對住其他 fans 都要有禮貌㗎，即係對大家互相尊重，因為大家都係追星都係想開心㗎嘛。以成熱愛直播嘅成員 OK 嘅，我覺得直播方便啲，好過我打字，因為我唔中意打字。其實舞台上發光就開心好啊！阿拔幾時候鬧咗男生？我覺得短期內都唔會有。Ocean 要求做專屬，卓比好多情緒價值，Mafia 係啊。佢而家舒服啦，嗰件事啊，佢就攤喺度啦，開始自己舐隻手啦，咁咪幾好。所以佢啱啱咧喺個門口度搲下搲下，就係想屙屎。好彩我即刻過去督促佢，咁咪逼翻佢入個貓砂盤度，即刻喺個貓砂盤度屙屎。暫時新入坑，所以我哋都會開心，大家都會有錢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大部分嘅 fans 都係好友善嘅。嗰個卓讚朋友喺我哋個群發脾氣話要睇出，到底係點解咧？即係我又冇 block 你，但我又冇限制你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好想問下 IG 到底發生咩事？點解大家睇唔到我嘅 live？點解？8月好少活動，想生日前見到，哎呀〜OK 擺喺塊面度有味 ，OK 擺喺塊面度好似係咪味咧？你講緊係咁樣啊嘛？等我試下先，有冇啊？好似係冇嘅，我記得係咪咧？有冇啊？但係點解我有少印象嘅呢個？我試下先。恐嚇，因為好似話唔小心批你暫時預咗呢個先啦。如果我之後再記起原來係任何人嘅話咧，我就私下再同你傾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我有時真係會失憶，近期多咗好多新嘅轉屬，我都需要大家睇一睇我。嗰個咧就呢單嘢就唔係我跟開嘅啦，因為佢已經冇追我噶啦，咦？所以就我幫你做唔到主啦。大家見字飲水啊！夏天要飲好多水啊！因為我前嗰幾日咧，又唔係前嗰幾日嘅，不過我有時。係咧，就算係室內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覺得好熱好焗啦。其實呢幾日啊，就算係夜晚咧，喺條街度咧，你都 feel 唔到有任何嘅風，所以就有啲好焗嘅感覺啦。跟住我發現其實你會不知不覺間咧，好似喺度就中暑咁樣，好勁記得好多。其實我盡量記啦，所以就話有啲特別啲嘅，我會易記啲咯。係啊，即刻飲翻杯水，真係飲水啊！大家如果冇好易中暑噶。講起生日，好後悔生日入坑要等多1年先有得裝。你喺我生日嘅時候入坑，下年啊？呢個真係熱到 Sir 咯，唔係講笑。大陸用緊流量睇 live，唔好用晒啊！用晒嘅話咧，喺啲緊急情況度用唔到嘅話咧，就大鑊噶啦！大家記得飲水啊，真係要飲多啲水啊！早唞啦，大家需要睡眠嘅就快啲睡眠啦！你哋我都未瞓，你哋要瞓真係。
嗰個算唔算特別？你嗰個都算特別㗎。飲水會令個細胞快樂，都係嘅。點解我嗰邊晏晝咁涼？你喺邊邊啊？請問喺香港做 idol 會唔會辛苦？都會㗎，各有各辛苦咯。咁我又未試過喺日本或者喺韓國做 idol，又唔知個分別係點嘅。不過你喺大灣區嘅用緊 VPN 睇 live，咁都好啲。唔落雨就焗死，其實係咯。我用 WiFi 咪唔使變 data 咯。真係太熱啦，其實唔攰，我唔攰啊。今日放假，放咗咁耐假，好開心啊！其實我成個放假呢段期間，我好想拋水上樂園，係咪要預咗 Let's Get Wet？我覺得你係要預咗 Let's Get Wet，因為你哋其實應該喺個池度噶。喺嗰個人造浪嘅嗰個池度嘅，應該係團圓天5點幾有啲涼，真係咩？點解我上次睇話咩上水嗰啲地方熱到34度咁樣嘅，定39度？小強有冇去澳門？冇喎，瞓死咗，今日冇瞓到。哦，J 會長生日快樂啊！咦，生日啦，又到生日嘅時間啦麼？病咗。近期我都有 friend 病咯，仲要係中 COVID 添咯，都大鑊㗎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咧，我今日其實我由今朝開始食嘢咧，有啲冇味，但係我又覺得咧唔係嗰個，我唔係有啲咩病，因為我都真係冇病，但係咧食嘢真係冇味，因為我好中意朝早嗰陣就會沖奶茶飲啦，奶茶係完全唔甜啦。咁我心諗咩事咧？點解會完全唔甜嘅咧？係我問題，因為我當可能我一朝早起身咁樣咯，個味覺未醒，咁我冇嚟到。然後咧，我再食咗個有即係青豆，跟住之後係啲 wasabi 味咁樣啦，跟住食 wasabi 味嘅青豆又冇味，跟住點解會咁嘅？因為我前晚先食完啦，即係琴晚啦，跟住之後係咁食。嗰陣覺得好攻鼻，跟住我都係繼續 keep 住食，咁我冇嚟到。跟住但係今日食咧係完全冇味嘅咧。跟住我夜晚嘅時候咧，我係食咗川菜，即係我食啲辣嘅嘢啦。我又完全覺得唔辣，我係嗌中辣，完全唔辣，完全唔鹹。跟住我唔知發生咩事，我味覺好似失咗條。不過我諗緊咧，會唔會個原因就係乜？我琴晚嗰陣食得太多 wasabi 味嘅青豆。所以佢搞到我個味覺咧有少少壞咗咯，即係麻痹咗咁樣，因為辣得滯。點解你可以唔眼瞓？點樣先可以嗌假都開多啲 live？呢啲個人選擇嚟嘅，你又逼唔到佢嘅，係咪？Marvy，好啦，佢而家好舒服，佢好爽，因為佢已經屙完屎。然後咧就喺度清潔緊自己，然後攤咗喺度，應該準備瞓㗎啦。咖啡豆試晒未？未啊，因為我唔想一次過開晒咁多個，所以我諗住逐包逐包嚟。我自己一個坐讀咗先冇味，有聲入坑第2年啦，又下一年係咯。真係壞咗味覺嘅人，我真係壞咗，唔係講笑。做咩12點仲未瞓？因為而家唔眼瞓咯，未想瞓咯，冇咩特別原因㗎。味覺失調，味覺啫。有冇咩公仔鍾意？我鍾意波加曼啦，跟住我鍾意鯊魚貓啦，跟住又鍾意飛鼠啦。就係呢幾個咯，不過收到好多公仔啦已經，所以係啊，都好大機會會重複，尤其是喺波加曼開始卡啦，要唔要連下 WiFi 啊？跟住用個 VPN， 我有時都係咁。如果唔係喺大陸用 data 快用晒。9月份多啲活動，我都想啊。
不過開咗學之後，大家會唔會忙啲啊？特登開個 AC 睇 live，點解嘅？即係你原本嗰個 AC 係用唔到啊？小桃越睇越似我發現我就係中意呢啲咁扭打嘅角色咯。大家而家咪好唔中意飛鼠嘅話，佢破鼠，我覺得好好笑啊！但我覺得飛鼠都係好得意咯，即係雖然佢係好，我唔知大家睇咗呢個電影版嘅黐膠畫未？但係我睇完之後咧，我都仲係咁中意飛鼠。公仔重複咗嘅話，我會點樣處置？冇啊，放喺度咯。點解我冇跳 Pretty Girl？因為我覺得有啲遲咯，過咗尾班咯，幾時都可以放假。咁開心得唔得㗎？會唔會俾人炒㗎？幾啲飲水啊？飲多啲水啊！有幾多水就飲幾多水啊！飲水你嘅細胞會開心啲嘅。口不對心狗痴，其實我覺得佢冇特別口不對心啊！講真嗰下，我覺得我嘅解讀，我覺得佢冇真係特別想狗痴嘅。講真，佢真係純粹想食粒糖嘅咋，唔使諗到佢咁偉大，因為佢都應該真係冇諗到咁偉大。下星期有未公開活動？點解我唔知嘅？借阿爸嘅電話先睇到 live。咁究竟係手機問題啊，定 account 問題啊，定係佢係綁定某啲手機嘅 account 係用唔到，睇唔到？我真係唔係好明，其實 IG 係一個咩操作？阿肥仲舐緊，佢仲繼續沖緊涼。借啲耳。IDG 寶寶想 variety， 我都想啦。我條毛巾 OP 有未？要問翻744啊！我都好耐冇翻公司啦，我唔知啊。再送公仔俾翠華，要租個迷你倉，真係啊！Marvy 嘅一舉一動我都好勁。去咗邊啊？隻貓唔見咗，唔通佢喺度？佢係咪喺度？等我去救下先。點啊你？又驚？想瞓覺啊？你確定你唔會畀呢個滴水嚇親？哎呀，冇事，你好乖。佢而家係攤喺張梳化度準備瞓覺啦，應該。就快要返學啦，冇錯啊！我媽咪，你咩料啊？哎呀，點解咁蠢嘅隻貓？點啊你？蠢貓係點啊嚇？咁蠢啊！你平時都唔喺呢個位度玩嘅，你做乜今日要喺呢個位度玩呢？你唔好亂咁去，唔要就翻嚟咯，嗰度滴水。佢真係〜我就笑死啦！我返嚟啦，
食曲奇？點啊？邊個食曲奇啊？我知邊個食曲奇，唔係關我食故事，係唔好意思嚇親大家。因為咧，阿 Marvy 咧，佢就係將梳化嗰度自己喺度舐下舐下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準備好瞓覺啦。跟住但係咧，其實佢隔離係有桶水喺度啦。因為咧，我屋企嘅天花板咧係有某一個位係會滴水嘅，跟住咧佢咧就唔知乜舐下舐下咧，可以舐到揩到嗰個桶，然後個桶就咁樣瀉咗啦。好彩唔係好多水啫，同埋好彩冇揈到落佢度咯。笑死我！食曲奇係月巴，唔知我係邊個，做唔做到專屬？我知你係邊個啊！救命！星中加油啊！唔係，好似唔止月巴有食曲奇喎。天天不要發惡夢，佢而家咧就屋企。你見到我而家個樣咧，點解成日喺度睄向嗰邊咧？就因為 Marvy 而家咧就喺度虎視眈眈，喺度聞個桶。呢啲叫做好奇害死貓，就係呢啲啊！玩陀螺，好。天花板滴水，可能上層改裝水喉，唔係我屋企頂樓。有冇嘈到我屋企人？冇事。係有好多趣事嘅，但係就都擔心咯。我唔知啊，即係如果我唔喺度嘅話咧，咁個桶咪就已經開學就要飛。點啊，Marvy？你知唔知你啱啱幾咁傻，幾咁蠢啊？你要唔要去呢個兜度啊？嗰個唔係你個兜咩？我都去過嚟啦。佢而家係有少少，你係咪有少少愧疚啊？你係咪有少少懺悔啊？係咧，即刻坐咗喺度。但係 account 睇唔到我直播，所以要咪洗 account。係咯，我都唔知做咩，大家都唔係好入到我個直播。佢喺度啦，已經佢過咗嚟啦。Marvy 唔係好中意人抱嘅，我又啱啱抱咗佢一轉，佢而家咁乖咁喺地下，我就唔搞佢咯。係啊，我係好中意玩頭髮，影下佢啦。轉一轉先。好啊，Marvy，係咪啊？你而家係咪有啲歉意啊？幾乖咁坐咗喺度，但係點解唔忙嘅？OK 啦，咩啊？就係咁啦。佢而家係咁啊，Marvy，佢條尾有咩事啊？Marvy，條尾係極唔耐煩啊！好啦，唔理佢啦。轉返落我度啦。新增版追到直播視頻係咩嚟㗎？IG 有呢個乜嘢嘅咩？What？
手機內存幾夠 ？OK。新增版主導直播視頻係咩嚟㗎？大家有冇睇到呢句嘢啊？What is that？即係點啊？想成為 Marvy？OK 㗎，都幾彈㗎。我都想成為一隻貓㗎。夢生日會唔會？唔會。Where is 細佬？細佬瞓咗覺啦。我細佬係一個早睡早起嘅一個十分之好作息嘅一個人，健康嘅一個人。我就調轉嘅。不過飲多啲水。想成為鼻屎都好嘅，鼻屎都唔差嘅，鼻屎都其實鼻屎幾好啊，鼻屎食得好過我，因為你鼻屎食好多嗰啲咁啊，嗰啲圓形食物，即係佢會食雞胸啦，又會食番薯啦，又會食蘿蔔啦，又會食菜啦，佢基本上咩都食㗎，佢咩都中意食嘅，鼻屎係佢食得嘅就會食㗎。開頭我以為我哥哥兩姊弟有反差感，係啊？點解天下男團 survive？ 點解係天下男團？好啊，Marvy。OK。一個早睡，一個夜貓，冇錯。細佬好早瞓嘅。佢好似佢平時10點咗我都瞓啦，其實。原來而家差唔多1點啦，已經。係咯。我唔知近期我嘅 IG 發生咩事，不過好似係唔係第一日嘅事咯，好似。神秘活動賣呢個小長毛巾，可能佢唔記得咗，都真係唔記得咗。早起嘅蟲兒被傳了食。細佬個男團我會鍾意邊個？梗係細佬啦。10點瞓㗎，10點11點瞓㗎。仲未落妝未啊？差唔多咯。係咯，到底係點解呢？我知啊，我知佢今日有表演啦。鼻屎呢就已經去咗瞓啦。幾時有新歌？應該我唔知喎，9月。哇 Editus 未揾我，邊有咁快啊？早啲瞓啦。Bubbles 入邊邊個最嘈？最嘈嘅應該係鼻屎。744記得買毛巾，真係下隻係咪抽？真係唔知，好似唔係。大家諗得太簡單啦。點解要揸的士？鼻屎。瞓覺啦你。我細拍劇做富二代最啱。好喎，好啦，快啲瞓覺啦。成個我想快啲22號大吟出暑假完，其實係嘅。鼻屎啱啱瞓咗㗎，跟住佢聽到咧出邊有少少聲，跟住佢就即刻喺度吠啦。準備定啲毛巾，有3個抹相機。笑死！黐咗線啦！
俾人鬧啦，鄙視。